3年疫情之後，我哋第一次離開香港，去咗澳門玩2日1夜啊！隻船準時9點鐘開船，同埋好穩定啊，好舒服。10點鐘已經去到澳門個碼頭啦。我哋今次住葡京人，搭車去永利，再搭去永利皇宮，再行去葡京人。11點上車，11點4就去到氹仔嘅永利皇宮。我哋途經上葡京，跟住呢，就再行多10分鐘到啦，就去到我哋嘅今日住嘅酒店葡京人啦。所以總共呢，就係用咗20分鐘。我哋呢，就喺 lobby 登記啦，同埋寄存行李先，跟住行下葡京人嘅商場，因為3點鐘先可以攞房㗎。跟住我哋就去隔離嘅上葡京商場行下。上葡京裏邊有一間88伴，裏面有一間好大嘅兒童世界嘅玩具店，啲小朋友行得好開心啊！不過我哋都係行咗好短時間啫，聽日會再嚟嘅。跟住我哋呢，就行去金沙城嘅喜來登酒店食晏晝。喺呢一度嘅 food court 呢，就食我哋嘅午餐。我嗌咗一杯利賓納、車仔麵、台式牛肉麵、牛筋麵。我哋呢，就想去巴黎人酒店，咁途經咗倫敦人同埋巴黎人。小朋友就想去巴黎人嘅 Cube Lafont Playtime 度玩，佢哋呢，就玩咗個半小時。我哋大人呢，就3點鐘呢，就去酒店攞房啦。我哋呢間房係406嘅，我哋嚟一個 room tour 先啦。入門口就係一條長長嘅走廊。入門口第一樣嘢見到呢，就係衣櫃，見到有咖啡機同埋雪櫃，跟住就係大床同埋有張梳化。外望呢，就係一個運動場嚟嘅，有張書台、電視同埋行李架。去到廁所呢，裏邊就有浴缸啦、淋浴間。有毛巾、水同埋杯，有牙刷，有浴袍、浴露同埋洗頭水。有個床頭小櫃。除咗普通房，仲有2款主題房 L'Occitane 同埋 Line Friends。Lobby 都有好多 Line Friends 嘅公仔㗎。
啲小朋友4點半呢就去酒店2樓嘅室內泳池游水，跟住我哋呢6點幾呢就搭的士去官也街食晚餐，去咗呢一間小飛象食葡國菜。今日好多人啊，等咗10分鐘先有位。呢一個係 menu， 有好多選擇啊！我哋叫咗馬介休球，好好味。有蒜蓉包、茄汁意粉、蠔油生菜、餸嘅麵包、燒羊肋扒、燒鹹豬手、葡式梅腸仔飯、吉列魚，埋單972蚊，全部嘅食物都好好味啊！食完飯我哋就去官也街行下，落緊雨，不過唔係好大。跟住我哋就搭的士返酒店啦。跟住就喺個浴缸度，我玩下浴球，玩得好開心啊！呢一間酒店性價比好高啊！多謝你哋嘅收睇，下次再見。